So radio. You think that was cool? That's right. 大家好，我係阿品。我係新李。我哋咧今日就特別開咗一個新嘅即係 topic 啦，就係有關近排嘅事嘅。係啊，近排有件好大嘅新聞。咁咧即係就算咧我呢個冇電視機嘅人咧都知咯，因為咧喺 Facebook 度咧好多資料出嚟。即係呢件新聞都好突發咯，同埋真係好震撼咯。點解會咁震撼咧？我嗰陣時就去完街啦，咁啊翻屋企一打開電視咧，個電視機咧現場直播緊嗰個旅遊巴喺度，即係仲未解決嗰件事咯。咁其實係成個過程咧係啲觀眾係睇住成件事件嘅發生咯。咁係即係嗰個畫面係會令到你覺得好驚啊！唔知下一刻會發生啲咩事啊咁樣。咁到真係見到開槍同埋有個屍體浮出嚟嘅時候，嗰個震撼係真係都幾大咯。我諗其實喺即係好多人都講啦，佢話喂，點解呢件事會變得咁轟動咧？咁只不過係因為嗰幾個人係香港人。即係有好多人都會有呢種疑惑咯。佢話：如果佢只係菲律賓人或者佢係其他國家嘅人，咁就唔會成為一件咁大嘅新聞啦。咁樣。咁我諗咧，其實你講個點都幾好，就係有一樣嘢就係，除咗佢哋有少少關係係香港人之外咧，就係好似大家都一齊見證咗成件事，由佢即係有危機啊，開始大家去注意啊，事態嘅發展，成件事咧都好似喺你身邊發生緊。係啊。由頭到尾，直至到結束為止，直至到依家一路有好多人譴責緊，都係喺我哋身邊好貼身咯。其實佢嗰個事件咧，一開始咧係好和平嘅，即係你上晝睇電視咧，個槍手好似好人咁樣啊。又俾人去釋放啲人質啊，咁樣又俾佢加油啊，又送飯啊，即係大家會有個期望，覺得呢件事會解決咯。但係去到夜晚係即係大家都估唔到個結局會係咁樣咯，都會幾震驚同埋幾失望咯。如果即係一路都睇開嗰啲人就會覺得。我自己咧就知道有好多人咧就對於呢件事咧有好大嘅憤怒咯，即係譬如話，哎呀，菲律賓咁樣做得唔啱啊，點解會咁㗎？即係好多控訴，好多投訴，好多指責，好多批判，好多好似有少少怨恨，有少少。我聽過有啲人講話，嗰個有個人個菲傭睇住個電視機，跟住喺度笑啊嘛，跟住佢老豆即刻炒咗個菲傭。係啊，即係我睇某啲討論區都會有啲人係講緊即係針對某啲即係成個國家嗰啲菲律賓人，即係會覺得佢哋係即係一種種族嘅投射咗變咗一種種族情意結咁啊嘛。係啦。我咧就覺得其實呢件事咧係一個好好嘅群體事件咯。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講賽斯所講啦，即係有啲群體事件係有佢嘅意義啦。我覺得呢件事本身係非常之有意義，亦都咧能夠令到咧大家好深刻咁樣去見證到一啲嘢。其實嗰個效果有啲似咧，譬如地震啊諸如此類，即係一啲事件發生緊。佢又唔係直接喺我哋身邊，但係咧你又好貼身咁樣感受得到嗰個強烈嘅感情，你會投射咗出嚟，投射咗落件事件上邊咯。係啊，咁啊喺個市面上啦嚇，有一種趨勢咧，就係如果你唔傷心咧，真係唔得㗎。有一啲人咧就當然啦，有一啲人用冷笑啊，或者用一個鄙視嘅方式啊，或者話快啲。捉咗佢哋啦，殺晒佢哋算啦，唔好咁煩啦，或者香港人咁多人死咗幾個有乜所謂啊咁啊，即係有一啲晦氣嘅説話發咗出嚟咯。
係啊係啊。但係咧嗰啲明明就係晦氣説話，又點解咧有啲人會因為呢啲晦氣説話而起反應咧？成件事咧好 drama，大家都變得咧唔係為住一個真嘅情感、真嘅人物，你身邊嘅人物去起反應，而係為咗一啲為咗啲事件嘅一啲象徵性嘅嘢而起反應咯。咁咧我好中意，琴日咧我聽到我哋朋友阿 J 講啦，咁佢咧就問咗佢個細路喎，佢話哎呀電視機啊嗰邊啊發生咗呢啲事，死咗咁多人，你會唔會唔開心啊？咁啊，咁佢個仔咧就4-5歲到啦，佢就話冇啊咁啊。嗱，我依家所講咧，佢個仔唔係嗰啲咧，即係平時好冷血啊，冇，佢係嗰啲都幾有愛心嘅小朋友嚟㗎，即係幾有感情嘅小朋友。但係佢咧就話冇啊咁啊，跟住阿 J 咧再問佢，喂唔係喎，嗰邊死咗好多人，咁佢啲親人有朋友啊，有親人，咁佢哋冇咗朋友喎，死咗喎，好慘啊，你唔覺咩？咁啊，個到細路咧仍然都係答冇啊，咁你就會覺得即係個感覺好奇怪。咁跟住會再問啦，因為我哋喺我哋成人嘅圈子入邊咧，好似咧流行咗一種氛圍咧，你一定要感覺到傷心嘅。如果你唔傷心嘅話咧，你就係冷血嘅。咁但係咧呢個細路咧，因為佢冇任何嘅 border，就係好直接咁話俾你聽，我冇喎咁。咁跟住後嚟咧，阿 J 再問，唔係喎，咁死咗嗰啲人咪好慘咯，唔見咗喎咁。跟住咧，佢個仔就講咗句冇啊，佢哋上咗天堂啫嘛咁啊，即係成件事咧係啊，佢好明白到係會有事件會有人死，但係佢哋死咗都會去咗天堂咯。係啊，我覺得呢一個古仔仲有啟發性咯。當然啦，另外我喺 Facebook 度都睇到有個朋友遇上咗一個好人，就係一個菲律賓工人，就幫佢咧係執咗佢嗰個袋啦，跟住等佢翻去經過見到又俾翻佢，仲安慰佢。咁佢就感覺到喂，原來好好人咯。其實你唔可以界定邊一啲人係屬於咩啊，蠢啊、叻啊、唔叻啊、壞人啊、好人啊。其實每個人個本質都有咯，呢樣嘢係啊。你講起個細路仔咧，我就諗起賽斯咧講嗰啲細路仔咧，其實都直覺會知道，譬如你病嘅原因係乜嘢啦。你死咗之後，其實只不過係用咗另外一形式存在啊嘛。咁細路仔嚟講，可能其實佢直覺已經了解咗成個事件嘅發生，所以佢變咗唔會有咁多，即係後期你吸收咗某啲人教話俾你聽，死亡係好恐怖嘅咁樣，係一件好傷心嘅事嘅。咁佢未有呢一種知識嘅時候，佢就會好直接咁表達佢自己個感覺。係啊，細路仔對於分離係有會唔捨得㗎。即係分離而唔捨得有傷心，呢個係好正常咯。係啊，但係咧對於死亡嘅恐懼咧，似乎依家就係有少少放大咗咯。係啊，即係因為其實我本身就有出體㗎嘛，咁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就好清楚知道我唔係我嘅肉體咯。我嘅本質係唔係喺呢個 body 裏邊咯。咁但係即係我睇翻好多我身邊嘅人，佢哋係唔知道呢樣嘢咯。佢譬如有啲親人或者你嘅情人咁樣，佢突然之間離世咁樣，咁嗰啲人就會即係緊緊抱住個屍體啊，跟住覺得哎呀你好慘啊，即係個 body 直情可能係已經係撞爛咗啊，或者係好即係有啲唔完整咁樣啦。咁佢哋會捉緊係啦，捉緊嗰個屍體，覺得即係我最心愛嘅人點解會變成咁樣咧？咁樣就好悲痛咁樣咯。咁我見到呢個畫面，我就覺得唉，真係好可惜。即係其實呢一啲人係執着咗呢個肉體咯，認為嗰個人只不過係一個肉體咯。咁個肉體嘅衰敗就係嗰個人嘅消失。咁呢個觀念對於我嚟講係好奇怪咯。因為我自己就唔係咁樣睇嘅。係啊，如果啲人係了解或者係知道賽斯嘅理論或者其他唔同嘅spiritual 嘅理論，知道咗啊原來唔係，即係我哋唔係淨係我哋嘅肉體，而係我哋有一啲更深嘅本質嘅嘢係永恆嘅，咁呢個情況咧就會改變。
咁我想問咧，即係譬如話嗱，我哋依然係我哋個肉體啊，但係我哋唔止係我哋個肉體啊，係咪？即係我哋嘅肉體以外，其實我哋應該仲有一個存在。咁我哋依家就所講係靈魂啦。你可以講即係每一個派別都會有佢自己嘅講法，但係我哋都會相信靈魂永生呢樣嘢咯。咁但係有好多人咧冇辦法相信呢啲見唔到摸唔到嘅嘢。同埋我又想問啊，即係譬如你講咁嗰啲人抱住屍體覺得好悲痛，你又覺得咁樣好可惜，因為佢以為個屍體就代表嗰個人。咁莫非發生喺你身上嘅時候，你唔會咁樣？我唔會因為嗰個body 嗰個唔完整啊，就會覺得係好難過嘅事咯。我反而覺得係嗰個離別同埋嗰個佢所嗰一刻所受到嗰個衝擊或者痛苦而傷心，即係嗰個原因係唔同。係啊。咁我就明啦，即係譬如話你講有一啲人係對於咧一個完整嘅屍體咧有個太大嘅標籤啊，覺得咧咁樣係代表咗啲嘢，如果 miss 咗呢啲嘢咧，佢就會有一個好大嘅缺陷，咁所以佢就會產生咗一種好大嘅悲痛。會㗎。係啊。咁我唔明嘅，係。咁你又再點樣睇咧？咁譬如好似有好多人咧覺得，好啦，見到個屍體可能唔完整或者好多傷痕，佢哋就會感覺到，咁嗰個人一定好痛啦，一定好辛苦，死得好慘啦咁樣。你點睇呢樣嘢？咁其實我都有睇好多，之前有睇嗰啲咧NDE 啊，即係嗰啲 Near Death Experience 瀕死經驗嘅人。咁其實喺外國有好多人做過一啲類似係揾嗰啲垂死嘅病人啦，咁就同佢做一個實驗咧，就嗰啲人死過，但係就冇死到，咁佢可以再講述翻佢昏迷嗰陣時嘅情況。咁嗰啲人講翻咧，其實當佢昏迷嘅時候咧，佢會意識到咧個靈，即係自己飄出咗個肉體出邊啦。咁佢哋嗰陣時會發現咧，其實自己嗰個意識體咧，其實係唔受到呢個物理定律限制。咁佢可以一飄穿過牆，跟住喺空中咧望翻自己被急救嘅過程，或者係衝擊嗰一下嘅過程。而佢哋會發現咧，所有喺最後尾嗰一刻發生嘅嘢咧，其實佢係冇感覺到衝擊，即係話咧個時間咧係會慢慢咁樣突然之間好似靜晒咁樣，咁啲嘢就好慢動作咁樣發生，而佢可以感受喺當時嗰一段時間裏邊每一個人嘅情感啦，啲人諗乜嘢啦，咁咧都好清澈嘅，好似突然間個即係好似意識擴展咁樣，咁啊知道每一個人點樣憂慮啊、驚啊、驚嚇啊，或者係想叫救護車啊嗰啲咁樣。即係一個好似慢動作咁樣播晒，但係咧佢唔係淨係感知到佢自己，佢直情係感知到晒嗰一個衝擊之間，即係佢面對死亡個衝擊之間，佢身邊所有嘅人嘅反應，即係譬如擔憂啊、驚啊嗰啲，佢全部都知道。係啦，同埋嗰啲人都佢喺嗰個視覺裏邊咧，佢係唔會感受到衝擊，反而且佢有時有啲人咧係想表達翻俾嗰個擔心個人聽話，我冇事啊，我咪好好喺度咯，即係但係嗰個人感知唔到佢感知到嘅嘢，覺得個衝擊對於嗰個人嚟講係好大，會好痛苦，但係事實上唔係咯，事實上係個靈魂嘅，因為靈魂係會知道咗。即係佢某程度佢會知道咗未來會發生咩，喺適當嘅時間係會避開咗個衝擊。咁我想問啊，即係譬如咧Many Master Many Life 嗰本書咧入邊提到，有好多人咧一生一生翻到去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好印象深刻，因為細胞記憶入邊咧擁有咗佢曾經死亡嘅某一啲地方或者位置或者嗰個記憶咯。咁呢一個部分又點講啊？即係譬如。有啲人啦佢記得起自己係俾割傷、割死、捅死嘅咁樣，佢嗰一刻
去回溯嘅時候咧，佢嗰個印象就好深刻咁樣出翻嚟咯。嗯。咁即係話佢並冇完全脱離到呢樣嘢。嗱，呢個咧就係情況係點樣咧？當嗰個人飄咗出去嘅時候咧，佢係感覺唔到嘅。但係當佢冇死到，佢係最後尾係翻嚟嘅時候咧，係佢會覺得係都幾痛苦嘅，因為突然之間就好似好大嘅 impact 對於個意識體嚟講，突然之間又翻一個好痛苦嘅狀態。即係話其實如果死亡嗰刻，大部分嘅人咧應該係好快就可以脱離咗個身體嘅個意識層面，所以身體上嘅刺激同痛苦應該佢係感受唔到嘅。係啦，如果佢冇翻嚟嘅話，但係咧佢未死之前咧，咁嗰個痛苦其實係有嘅。嗰個痛苦可以好大嘅，譬如你病死嘅話咯，病死嘅話就喺個病嘅過程會好痛苦咯。但係如果你譬如係突發嘅意外嘅話咧，咁就情況就根據嗰啲報告就係唔會有好大嘅衝擊，對於嗰個意識體嚟講。咁同埋好多死過嘅人，佢哋話咧，通常咧佢哋飄咗出嚟之後咧，佢就會見到一條隧道咁樣啦。咁嗰條隧道就好長嘅，咁喺個隧道尾咧就會有個光體咁樣。咁佢就覺得自己好想即係穿過嗰條隧道要去接近嗰個光體，因為佢覺得嗰個光體即係散發住無限嘅愛啦、安詳啦、喜悅啦、快樂啦。佢話嗰種感受係比起喺呢個世界所有嘅愛加埋都唔夠嗰種光咁犀利咯。喺日本咧亦都做過一個實驗嘅，咁就揾咗16個垂死嘅病人啦，咁樣就駁晒啲腦波啊，駁晒嗰啲即係而係駁晒個腦部裏邊嗰啲唔同嘅位置咁樣，跟住連接電腦，咁就去又寫咗個程式去翻譯翻嗰啲人想表達咩信息啦。咁開頭嗰16個人裏邊咧有4個人咧係就做下死咗嘅，真係咁就收唔到任何信息嘅。跟住後來有一個人咧死嘅時候咧，真係個電腦咧就收到個信息就係話我而家係冇嘢啊，我冇嘢啊咁樣，我而家好喜悅啊。我覺得好喜悅咯。咁嗰個科學家係即係嗰陣時嗰班科學家係都幾震撼嘅。即係嗰個信息就係不斷重複，我冇事啊，我好平安啊，冇痛苦啊，係啊，冇痛苦，跟住就斷咗啦。咁亦都另外一個人亦都係後來做過幾個咧，亦都係收到類似同樣嘅信息嘅。佢就話自己係好安詳，感覺到好大嘅愛，想話翻俾你哋聽，跟住就完，係啦。我諗咁樣啦，即係我哋創造我哋嘅個人實相啦。如果我哋睇到呢啲資料，而發覺咗原來死亡並非我哋所想像咁恐懼，甚至乎係曾經有好多人講啦，即係 New Age 嘅好多嘅系列都講過話，其實死亡係一個回家嘅感覺咯。係啊，嗰種感覺就係回家。咁呢個係我哋嘅實相，依家我哋所即係知道啦。咁其他人咧，有一大部分人而覺得咧死亡係好得人驚嘅，係啊，好恐懼嘅，好痛苦嘅。咁我諗我哋會選擇留翻俾觀眾自己去決定。你究竟咧想相信咧死亡係痛苦，定係死亡係一個回家？入邊係包含咗好多愛。而我哋嚟呢個地球係其實要體驗一啲我哋需要明白嘅嘢。唔同嘅意義咁樣咯，即係譬如，如果我哋講賽斯講群體事件，如果呢一紮人物要牽涉入呢堆群體事件，嗱唔單止係死亡或者唔死亡嗰批，甚至乎咧係你身邊你嘅朋友，即係佢哋會知道呢件事件發生嘅，或者直系嘅親屬啊，或者直系嘅朋友啊，而牽涉到呢件事咧，咁對於佢哋嚟講，可能比較屬於個人實相近身啲嘅感覺咯。係啊，但係群體事件咧，亦都有佢哋嘅意義。要幫助每一個人去懂得一啲嘢，而唔單止係俾你去知道。哦，係啦，世界好危險㗎。你睇下，隨時就有人殺人㗎啦。隨時就有人黐線㗎啦。你睇下嗰啲人幾冇用啊！遇到咩事啊，完全唔可靠㗎咁啊！你可以咁樣睇呢件事，可以投射呢啲嘢落去。
但係你亦都可以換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到呢件事，同、嗯投射另外一啲嘢落去咯。嗯。係啊，當然啦，我會見到呢件事，令到好多人有一種嗰種心連心嘅感覺，即係好似能夠體會到其他人咯。係啊。係啊，咁呢個係好好嘅一個牽引咯。當然亦都有啲人好嬲咯，點解佢哋唔做好啲？其實嗰種嬲亦都係好大嘅愛咯。係啊。係啊，不過我成日強調，你可以有呢種好大嘅嬲，但係你同時間亦都要睇到，如果你可以嘅話，你就睇到你點解咁嬲。你嘅嬲可能係，哎呀，人真係冇用啦。係啊，你亦都可以嬲係啊，點解即係好白白嘅一個人生冇辦法可以珍惜到咧，冇辦法可以變得更加美好咧。即係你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嬲，呢個就係你嘅個人實相賦予呢件事嘅意義啦。而係我哋每個人自己要負責。所謂成日都講呢啲好多 idea，就成日都話俾你聽，你要為你身邊所有嘅事負責。意思就係呢度，你睇到每一件事，而你起咗一個咩念頭同咩反應，你究竟係鬧到阿七咁啊？定係你自己睇到你自己入邊嘅愛咧？你抑或淨係睇到出邊社會幾咁敗壞啊，幾咁不公平啊，不道德啊，不濟事啊，即係究竟你睇到咩嘢？呢個就係呢件事件對於你個人嘅意義啊。好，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啦。好啦。Oh yeah. Oh yeah. 好，我哋翻嚟啦。係啊。咁點咧？咁咧，我哋就不如講下，其實咧，佢有好多人咧，對於嗰個殺手咧係有好多種投射。當然啦，對於嗰啲警方啊，亦都有好多嗰啲做法唔啱啊，諸如此類，好多責罵。咁我哋不如咧就講下如果我哋去，因為我哋都唔直接識嗰個殺手啦嚇，咁我哋就只可以咧用一種身份擴展呢個方式去理解佢。嗱，我明白咧，出邊一般嘅人咧就會睇，哇，人真係好恐怖，隨時隨地咧就以前係好好先生嚟嘅，咁咧都會突然間癲咗咧，跟住就走去殺人嘅。係啊。人嘅本質咧係充滿咗不可理喻嘅邪惡，或者一種充滿咗侵犯人哋嘅傾向啊，諸如此類咯。係啊，殺害人哋啊，或者變態啊咁樣嘅本質，呢個係好多人相信嘅。咁但係我哋即係譬如我講我哋賽斯啦嚇，咁我就冇呢種睇法嘅，我會去嘗試用另外一種角度去理解呢個人。係啊。咁你點樣理解咧？其實呢個人咧就本身咧就係一個好好嘅警察啦。咁其實睇翻佢嘅資料啦，咁佢就話佢一路都攞好多獎嘅，咁就由一個普通嘅警察升到一個好高級嘅督察，啲高級嘅警務人員咁樣。咁喺1986年，佢直情攞埋嗰個10大傑出警員。哇！好緊要喎，係全國家嘅10大傑出。係啊，菲律賓嘅。哇！咁喺即係一般人眼中咧，佢係一個路不拾遺啦，一個好誠實可靠嘅警察嚟嘅。咁亦都係一個好丈夫同埋一個好爸爸。咁佢嘅個名聲係好好咯。係啊。咦，一個明星，一個聲譽好好嘅人咧，其實佢係要好努力先經營得到嘅喎。係啊。即係佢話好，即係嗰個新聞講就話佢有幾次即係喺街上面執到嘢，佢會擺翻去原位咯，佢唔會自己攞咗去咁樣。佢做過好多唔同嘅嘢咯。咁啲人對佢口碑都係真係覺得呢個警察係真係好好人咯。即係佢本身應該係，無論係佢做出嚟好，或者係個本質上應該都係一個幾好嘅人嚟嘅。係啦。OK， 跟住咧。咁就好似話呢個喺08年咁，佢就即係差唔多退休嘅時候咧，就佢話聲稱咧就俾人即係誣告啦，去勒索咁樣啦，咁就令到佢要被革職嘅，咁亦都冇咗嗰個退休金，但係同時間佢所有之前嘅明星啊咩都冇晒，所以佢就惱羞成怒，要黐咗。
佢喺挾持嗰架巴士嘅時候，佢就不斷咁樣要求復職咯。哦，佢係想同埋希望還佢嘅復職啊，係啦，復職同埋還佢清白。還佢清白係啦。哦，即係其實佢係做緊一件事，本嚟係諗住人哋會即係接受翻佢，或者能夠還原翻佢所擁有嘅嘢。嗯。嗯。係啊。咁但係佢咁樣做好蠢喎，係嘛？一般人會覺得佢好蠢喎，咁係嘛？咁樣點得嘅啫？你有乜可能去挾持人哋而又做得到咧？其實我覺得佢會係充滿咗好大嘅無力感咯。係啊，即係佢覺得佢唔可以靠自己或者靠個人嘅力量去改變任何嘢咯，係要去到一個咁極端嘅手段先可以做到佢想要做嘅嘢咯。咁啊，我諗一般人會理解咧，就係哇佢打橫嚟咯，自己明明唔啱，跟住咧依家又要還，即係人哋還佢清白咁樣，跟住就用一啲好奇怪嘅方法，根本係黐咗線啦！即係用一啲咁嘅方法去挾持人哋，能夠還你清白，邊有可能啫？咁我哋點解會你點解會睇佢咧？係佢係無力感而導致到咁樣樣咧？咁佢如果佢係黐咗線嘅話，咁佢會好唔理性㗎啦。咁但係喺挾持嘅過程中，佢係好理性㗎。佢係安排好晒嗰啲人，有啲人可以走啦，有啲人有嘢食啦，有電油啦，各方面好似真係好好先生咁樣咯，都係做翻嗰個。咁佢係一個好有理性嘅底下做嘅，但係咧佢話如果你唔俾佢復職，唔還佢清白，咁佢就會做出啲破壞嘅行為啦。係啦，其實佢想顯示佢自己嗰種無力感啊，即係佢覺得自己係被人冤枉咗咯。佢冇辦法去表達佢自己咯。咁但係佢又唔可以透過自己去揾傳媒。自己肯定。即係如果你唔去搞單咁大嘅嘢，係唔會有力量顯示到自己嗰個幾大嘅冤屈。係啦。咁其實背後就係嗰種無力感驅使去做出一個咁嘅決定。即係話其實我諗蔡思書咧成日都提到咧，憤怒或者一般嘅我哋以為咧好嬲嘅衝動咧，並唔會導致到一啲咁爆發性嘅殺人事件嘅，只會係咧一啲無力感先會導致到呢樣嘢。一啲你失去咗自然嘅攻擊性，我哋叫攻擊性咧係 aggressive 嘅，即係你去表達愛嘅衝動呢一種咧都係屬於攻擊性嘅。咁即係我哋講咧，佢只不過係即係喺賽斯嘅理論裏邊咧，佢就話其實憎恨啊憤怒啊係唔會造成嚴重嘅暴力事件嘅，因為喺動物性裏邊，動物都會有佢想攻擊嗰一刻，但係佢係喺當下嗰一刻去感到憤怒，佢就已經表達咗出嚟，係好直接亦都好自然嘅。咁其實喺呢個表達嘅過程裏邊咧，已經釋放咗嗰個能量，係即係唔會一路喺度壓抑裏邊咯。咁所以當下嘅憤怒同埋當下嘅憎恨係對於會話即係走去斬人咧，其實嗰個機會唔係咁大嘅，反而咧係佢話咧有啲突然走去殺人嗰啲人咧，嗰啲突然殺人啊，突然做出一啲好瘋狂嘅嘢嘅人咧，通常咧都有一個純良嘅教育嘅背景嘅喎。不嬲個人形象上係比較純良嘅。係啦，係一啲乖細路啊，一啲有好多有傳統家庭嘅道德標準嗰啲嘅。咁佢就話嗰啲人咧，其實一路咧都累積咗好多嘅能量喺入邊啦。咁佢哋冇辦法去釋放出嚟。咁喺冇辦法釋放嘅過程之中咧，佢覺得自己好無力。咁佢話嗰陣時點樣去釋放呢啲情緒咧？就係靠呢個戰爭，就係呢個越戰同埋呢個韓戰嘅時候咧，嗰啲人本來好順良嘅，咁突然之間你派咗去戰場，咁佢就嗰一刻去感覺到可以釋放嗰種暴力出嚟。咁其實亦都可以引用翻呢件事件咯。咁其實可能一個人長期佢冇辦法去宣泄佢嘅冤屈咁樣啦。咁其實都會產生一種即係我去到邊度啊都冇人接受我啊，我冇辦法去宣泄，我冇人知道我係俾人冤枉嘅。咁會造成一個好巨大嘅無力感。
我諗係咧即係我咁樣睇啦，就係、一般人咧，其實我哋一路以嚟咧都有一啲喜悅啊，或者不喜悅啊、不滿啊，或者嬲啊，都會喺日常當下會發生咗，而咧係必須要表達出嚟。但係咧，如果你冇抑壓之下咧，個表達咧其實係比較溫和同埋容易協調嘅同身邊嘅人。係啊。如果咧當你自己咧不停喺度抑壓咗你嘅要表達嘅，譬如憤怒好或者開心好或者衝動好，你一直抑壓住嘅話，咁個能量咧係會強大到咧，令到你一下子冇辦法處理到而爆發出嚟。咁呢個先至係暴力嘅來源。即係一個嚴重暴力嘅來源，冇錯，或者甚至乎導致到謀殺啊、諸如此類，或者一啲有計劃嘅變態嘅傷害事件啦咁樣。喺賽斯理論就話，透過呢一啲咁嘅嚴重嘅暴力，可以突然之間顯示自己偉大嘅力量咯。即係透過呢一啲去攞翻自己嘅力量，但係呢個係一個好扭曲嘅。好扭曲嘅方式啊！即係其實應該每一個人咧，你一定要 feel 到自己有力量，咁你咧就會喺 daily 度咧活得既開心又有力量感啊！如果你一直都係抑壓，譬如我係一個好好先生嚇，即係其實個 case 有啲同殺人犯一樣，我係一個好好先生，我要做到我所有嘢咧都符合晒呢個社會標準入邊咧，話我係好好先生嘅條件。咁我做晒呢啲嘢之後，其實你入邊咧應該有好多好多其他垃雜雜嘅衝動咧，係一定要抑壓咯。而嗰份咁大嘅不能滿足嘅力量感，因為你嘅能力只係將自己吞到去 fit 人哋嘅 standard，咁你肯定自己咧有好多嘢係做唔到嘅。你肯定係做唔到你自己原本每一個人獨特嘅樣子。你係好好先生，你就唔會獨特噶啦。係啊，即係我唔係話咧人一定要獨特，跟住就變得好衰，唔係，而係人一定有唔同嘅特質。有啲特質可能你中意，可能人哋唔中意。但係社會標準有一個流行嘅標準。如果你去刻意去 fit 佢嘅話咧，你一定會造成自己嘅壓抑。亦都會造成自己有扭曲。同埋你冇咗自己咯，即係你所做嘅嘢，只不過係為咗人哋去點樣睇你啊，點樣讚賞你。冇咗自己就冇咗力量感。係啊，你冇咗你個人嘅嗰個中心點啊。冇咗一個軸心，好明顯係屬於你自己嘅軸心。其實呢一種係俾別人操控嘅一種方式嚟嘅，即係你中意容許別人去操控你。係啦，容許人哋。即係話嗰個人讚你，你就會覺得自己好飄飄然咁樣。咁但係當嗰個人突然之間對你嘅個睇法變咗，咁你就好失落。咁其實你係冇咗自己嘅。即係一個有忠心嘅人係唔會咁樣，唔會做任何嘢都係為咗人哋咯。我諗咁啦，人哋會讚你，跟住你覺得享受同飄飄然係 OK 嘅。但係如果嗰個人唔再讚你嘅時候，你覺得唔開心亦都係正常。不過你會唔會完完全全受呢啲嘢牽引呢？定係你都會翻去自己度感受一下？唔係啊，我知道我做緊嘅嘢係好㗎。我今次呢件事件我冇同大家一齊去悲痛，但係我知道我自己係一個有大愛同有同情心嘅人。咁我唔需要去做一啲嘢迎合咗所有人。因為喺 Facebook 度好流行，大家一齊要悲痛，所以我都要悲痛。我唔覺得我需要咁樣做。我亦認同我自己有大愛。我亦都知道我身邊嘅人會感受得到，我不嬲都好錫佢哋，好關心佢哋。我並唔係一個冷血嘅人。好，如果你好認同自己嘅時候，你就唔會受到出邊任何嘅否定而有所波達咯。係。呢個亦都係要愛自己咯。係，呢個係愛自己同肯定自己嘅其中一個重點。肯定自己嘅價值咯。係啊。咁我想講下啦，咁好啦，如果大家唔要做好好先生或者好好小姐啦，咁會點咧？即係譬如講起你同我啊，咁我自己又諗我自己咧脾氣比較壞啲啦，有時即係唔比較直接咯。我有 friendly 嘅一面，但係亦都有酷嘅一面，即係我會容許我自己一整個特性係暴露出嚟。我諗我呢啲就係代表咗我自己能夠做到我自己，而唔係符合一般標準咯。係啊，因為一般標準可能就算以我職業有部分係做先生，即係教人同埋做 counselor，咁但係我亦都唔會完完全全係一般人所想像一個教師或者一個 counselor 所有嘅樣子咯。係啊，但係有好多人接受㗎，不過唔緊要咯，即係我只係需要我嘅人同埋我喜歡嘅人。我能夠同佢哋互動，我已經覺得好開心。係。
咁你咧？我就比較算係能屈能伸咯。如果嗰啲人需要我，即係其實我本身就有自己一套嘅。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咁介意人哋點樣睇我咯。即係你點樣睇唔你嘅事啊，關我咩事？即係我點解要 waste 一啲 energy 喺你點樣睇我咧？咁好嘥時間，同埋我覺得會俾嗰個人操控咗咯。咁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咧又唔會俾人哋操控咗，但係又唔會去到太過自我咧？其實唔係自我咯，係要你有一個中心點，你要揾到自己一個中心點。呢個其實唔係一朝一夕嘅，即係唔係一瞬間你就可以揾到咯，而係你要有咁嘅諗法先，然後你多啲去深化呢樣嘢，即係你揾到個中心點之後，你去揾出你個中心點係啲乜嘢，你嘅最獨特嘅地方，或者你最獨特嘅價值喺邊度。咁呢樣嘢你認知得越深咧，你嗰個中心點就會越強。咁你就會去到一個環境裏邊咧，譬如有啲人係好需要你認同嘅，或者係好需要你就佢嘅文化嘅，咁冇問題㗎。咁我咪做調節啦，調節我自己咯。但係我唔會影響我裏邊嘅中心點。咁如果我去到一個好 open 嘅environment，啲人係個個都好獨立，唔會係只不過係互相欣賞嘅，咁我咪表達翻我原本嘅自己咯。咁其實我係喺兩個 situation 裏邊，我都係企喺我中心點裏邊，但係唔會。好抽象，會唔會咁樣講咧？譬如嗱咁啦，即係譬如咧出邊有一啲 standard 嘅，就係覺得你係一個勤力嘅人，係一個好嘅人咧，咁你就會勤力做嘢，勤力翻工，朝九晚五咁樣。咁呢個先至係一個人應該有嘅生活態度咁樣啦嚇。咁如果你唔同意嘅，咁你好堅守，咁幾時你先至係固執？幾時先至？我會 communicate 先咯，即係我會同我身邊嘅人講，如果我真係唔喺嗰一刻，我係唔需要朝九晚五嘅，我可能要揾第啲嘢去做，或者係搞生意咁樣。咁我會同身邊人 communicate 咗先，我會有我自己嘅睇法，即係我唔會因為我翻工係為咗嗰個人滿足嗰個人點樣睇我咯。我係要 fit 佢嗰個 projection 係點樣嘅形象咯，我做翻我自己咯。如果我嗰一刻係需要朝九晚五嘅，我咪朝九晚五咯，唔係因為嗰個人點樣睇，而係自己嘅需要咯。會偏向咁樣咯。OK。但係如果別人唔了解嘅話咧，咁冇辦法，我都要即係要同佢溝通咗先咯，就唔可以話一夜我係咁樣噶啦，跟住就唔解釋唔講嘢，跟住繼續自己做自己，咁呢個就會好自我咯。咁你有時都要了解咗點解啲人咁想你要有份工啊，要穩定收入啊咁樣，佢哋都有佢哋嘅 concern 噶嘛。係啊，佢哋都有出自於關心，或者佢哋都有佢哋嘅擔憂，所以咁樣表達咯。係啊，咁我可能會揾啲方法，我話俾你聽其實唔一定係咁樣㗎，可能有其他方法，你可能去搞啲嘢，亦都會有收入㗎嘛。咁即係呢一個係 communication 啊。你就會用咁樣嘅方法去 solve 咗呢樣嘢。係啊。OK，咁我諗我哋就係覺得喺呢件事上邊咧，即係如果我哋要去睇嗰個殺人嗰個人，我哋就會覺得殺人嗰個人本身其實可能佢一直以嚟都活咗喺一個好好嘅標準入邊。係，所以就一旦佢呢個標準，即係譬如呢個認同，呢個全部人嘅認同失去咗之後咧，佢就係跌咗去一個完全崩潰嘅狀態，而導致到佢自己做出一啲完全近乎失去咗理性同人應該有嘅做嘅方法咯。係啊，咁如果以我哋睇到呢件事，我哋學識咗，我哋唔係去指責人嘅話，咁可以點做咧？你淨係睇翻你自己。你就係睇翻你身邊嘅人，你有冇刻意要人哋去符合你嘅標準呢？而你自己有冇逼自己去符合人哋嘅標準，而喪失咗你自己嘅力量，導致到你不停有無力感，越嚟越大咁樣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對於呢件事件你所要自己觀照嘅地方。即係賽斯講話，其實讀懂你自己嘅思想比
讀懂他人嘅思想係更緊要啊嘛。其實好多嘢都係喺你裏邊反映出嚟。咁你讀懂咗之後，其實你就會了解到嗰件事係點樣。係啊，當然啦，我亦都再講啦，你依然可以用你舊嘅模式咁樣去諗，就譬如話，呢件事發生就係啲人冇用啦，係跟住就 fail 咗啦。咁啊呢件事件發生就係人醜惡㗎啦，所以佢會容易變態，跟住會殺人啦，得。或者你會覺得係人就係咁慘㗎啦，無厘啦跟去啦旅行就會俾人騎劫，跟住遇到災難就喪失生命㗎啦。你亦都可以咁樣睇咯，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哋所講一啲傳統嘅模式去諗事物，得你可以咁樣做，但係我哋亦都建議你用另外一種方式，你可以叫佢新時代，或者你可以佢唔係叫新時代，只不過係已經叫做跳脫出一般嘅二元對立嘅視角去睇一件事，你用第二個身份睇，你用呢件事件 reference 翻你自己入邊嘅內心嘅狀況嚟去睇，係啊，去揾翻咩係愛，去揾翻咩係真正嘅事，跟住再去做嘢，係啊，再去關心翻你身邊嘅人，唔係一啲新聞咯，唔係一啲遠得咁緊要嘅事，係你身邊嘅人，有血緣關係嘅好，係你每日翻工嘅同事。係你身邊去夜晚去跳舞啊，去打波嗰班朋友，係嗰啲人咯，係啊，唔係咧，哇！你鬧到阿七咁樣鬧人哋，你可以咁做，但係咁樣其實係冇乜大意義。你應該將啲愛揾翻出嚟，投放翻喺你身邊嘅嘢度。好啦，咁你揾唔揾到你身邊嘅愛？我有㗎，我身邊有一紮朋友啊，佢既係我嘅學生，又係我嘅朋友。有啲唔係我嘅學生，係我嘅朋友，但係我都感覺到我其實好錫佢哋，佢哋都感覺到我好錫佢。雖然有一啲狀況會出現，有衝突，有波折，冇辦法碰得埋，有拗撬，或者大家之間有一啲情緒上嘅唔協調，咁但係我深深咁樣覺得咧，我知道我仍然錫佢哋咯。只不過係事件梗係會有聚有散嘅時候㗎啦。咁咯，係啊，咁啊至緊要同身邊嘅人好好咁相處，珍惜佢哋，咁就夠啦。係喎，越講越 sweet 添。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就咁講完啦。好啦，拜拜。So radio. You think that was cool? That's right.